呢一個 artist 咧就係阿老闆掉咗條 IG 嘅 link 俾我哋。咁我哋覺得又幾有趣喎。咁而佢做緊嘅 art piece 咧，又可以去同 Summer 可以夾得上。咁所以咧就去 spin off 去諗，咦？如果我哋將呢個 artist 帶到 IFC Mall Atrium 嘅呢個位，咁係一個乜嘢嘅模樣咧？好快咧，基本上我哋哈囉完之後咧，個幾個鐘頭咧就得到咗 artist 嘅回覆，因為原來 artist 佢冇衝出過國際嘅。咁因為咁啦，我哋開始去聯繫arrange 咗一個 team call face to face 咁樣同佢講解過往我哋去處理一個 campaign 嘅時候係點嘅，我哋想你 participation 又係點。咁artist 咧就帶我哋其實喺個 team 嘅世界入邊咧去 walk through 咗一次佢嘅呢啲藝術品嘅。去到後期啦，我哋應該確定咗我哋係帶啲乜嘢嘅 artist 嚟香港咧，我哋咧都安排咗同事咧親身咁樣咧飛到佢去日本去玩一次所有嘅嘢。同事又唔識日文啦，咁阿 Yumi 又唔識英文啦，咁所以咧我哋中間都請咗一個翻譯員咁去同我哋個同事一齊飛到去日本嘅當地，咁當中去傾到有好多 logistic arrangement 啦，我哋去試玩一次所有將會飛到嚟香港 art piece 啊，規劃好點樣去 pack 翻好啲嘢運翻去俾人。Melodic Woodland 嘅呢個 theme 啦，咁當然森林有啦，場景有啦 ，artist 嘅 art piece 有啦，咁我哋就諗到我哋應該要俾一啲生物喺入邊啦。一開始去傾嘅時候，佢都係木製嘅，但係後來同客戶嗰個溝通，佢哋唔係喎，原來佢哋想象真嘅喎。我哋去四出去搜尋一啲真正動物形態嘅 figure，咁我哋國內嘅廠房幫我哋 3D scan 咗呢隻嘢啦，擺翻喺一個啱嘅 scale 啦，公司 design team 嘅同事再做咗一個 fine 嘅 touch up， 咁就最後尾咧就先至有呢咁多隻嘅動物咧係出現。其中有一個 art piece 咧係搖搖椅啊，咁佢個 round shape 嘅底咧，其實佢係做咗唔同嘅長度嘅木片，就藏咗一個波波喺呢個木片嘅上面。當 visitor 去玩個思索嘅時候咧，木球咧就會喺木片上面去左右搖曳。咁就因為咁樣嘅搖曳咧，就得出木球去碰撞出嚟嘅一個 music note 嘅聲響，提供到呢一個純粹快樂嘅瞬間。Launch day 我哋已經見到好多小朋友，唔止吸引到小朋友啦，因為大人咧其實都同小朋友一齊玩啦，咁佢哋都係好開心、好愉快。